咁喺呢度再做多一個 example 俾大家睇啦。咁就係 Nooks 嘅第3個 practice。咁都係書抽出嚟嘅啫。咁佢都俾咗個 function 嚟啦。今次個 function 就比較古怪，係個rational function 嚟嘅。咁上下都有 x 嘅。咁然後佢要你用 first principle 去計個 f prime x 啦。咁冇乜特別嘅，你都只不過係真係做翻嗰啲嘢嘅啫。咁所以你照做呢個動作啦。Limit x tends to 0， 然後x 加 delta x， 咁即係話x 加 delta x 加3啦，除 2x 加 delta x 減 fx over delta x， 然後你諗辦法去處理好個 expression 嘅啫。咁應該就通分母啦。咁如果你通分母的話咧，咁你會發覺樓下會有2啦 delta x 啦，然後 x 加 delta x 同埋 x 嘅。咁然後樓上咧就會有 x 乘 x 加 delta x 加3減 x 加3 x 加 delta x。咁當然你要爆開啲括弧，然後睇下有啲咩減得到啦。咁拆散佢嘅話咧，你會有 x square 加 x delta x 加 3x， 跟住減 x square 加 3x 加 x delta x 加3 delta x。咁你爆碎晒啲嘢啦，然後分母就照抄啦， 2x delta x x 加 delta x。然後當中你發覺應該好多嘢會減走咗嘅 ，x square 會減咗啦， 3x 會減咗啦， x delta x 會減咗啦。咁所以上面會剩翻負3 delta x。下邊就有得同你約嘅 2x delta x 啦，咁跟住有個括弧啦，當中個 delta x 約得。咁約完之後咧，你可以順手剔埋 limit 㗎啦，因為令到分母0嗰嚿嘢唔見咗啦。咁所以剔埋 limit 咧，就會變成負3 over 2x square。咁呢個係 A part 嗰個答案啦。咁跟住咧 B part 咧，佢就話如果喺呢個 curve 上高，即係喺個 y 等於 f(x) 呢條 curve 上高，喺某啲點咧，例如呢點啦，個 slope 咧 slope of tangent， 即係 slope of 呢條紅色線啦，係啱啱好負3 over 2，咁就請你揾出咧呢一點嘅 coordinate， 咁即係 x y 啦。咁我即管叫佢做 x0 y0 啦，咁即係呢點就係 x0 y0。然後你就應該要用 A part 個結果去做呢件事嘅。咁寫好佢啦，即管 let the point be x0 y0。咁然後你知道咧條件就係喺呢一點上高嗰個 slope 係負3 over 2，咁所以咧應該係喺呢一點上高嘅 slope， 咁即是說負3 over 2x square 呢個 expression， 如果你將個 x0 代入去嘅話，即係你計緊係 x0 嗰一點嘅 slope 啦，而呢個數值咧你希望佢等於負3 over 2。咁然後咧呢度就會有條 equation 俾你去 solve 個 x0 出嚟啦。然後好明顯啲嘢會約晒啦。咁即係話 x0 square 等於1啦。咁你會 solve 到 x0 等於正負1啦。咁你可以將呢兩個答案咧各自代翻落個 function 嗰度。由於個 function 係f(x) 等於頭先原本嗰個 function x 加3 over 2x 啦，咁所以咧
F1 咧，因為你有兩個可能嘅 x0 數值1同埋負1，咁你計個 F1 出嚟啦。F1 就會係1加3除2，咁即係4除2，即係2啦。同埋第二個 x0 嘅可能數值係負1，咁所以你計下 F 負1啦。負1就係負1加3除負2，咁即係2除負2，咁即係負1啦。咁所以咧，你會計到 the required points are 1、2 and 負1啦。咁你發覺咧，其實條 curve 咧係有兩點可以俾到個負3/2嘅 slope你，就係分別係1、2同埋負1/1呢兩點咯。